喂 ，hello，而家就嚟完啦，lunch hour 就嚟完啦。啊，有冇啲朋友仔係唔係落街食嘅，係帶飯啊或者嗌外賣啊？咁我就陪你過埋呢10零分鐘啦。我好耐冇開直播，因為真係好忙，唔太得閒啊，所以就少咗直播。同埋夜晚啦，本身夜晚都想多啲嘢播俾大家啦，但係都太忙，太多嘢搞啦。好啦，咁啊冇見一排咧，又好似多啲古靈精怪嘢喎，係咪？咁啊，琴日就開始翻，其實我籌備咗好耐，因為真係要揾相熟啦，同埋信得過嘅朋友仔做呢款 product。當然啦，出邊係有得賣嘅。咁而有一間賣緊呢種產品嘅喺九龍城咧，都係好出名。但係咧，真係認真講，你可以講佢係下欄嘢，但係其實真係一啲都唔平。就係啲咩咧？琴日先上架，嗱，大家心水清嘅就知啦。係啦，骨皮係門鱔嘅骨皮，咁啊呢啲係黃門嚟嘅。其實我成日都講啊，我哋中國人咧就好鬼叻㗎。正常情況下咧，點解會有呢啲魚皮咧？就因為整魚蛋、整魚肉、整魚青，就用咗啲鱔肉、門鱔肉，咁會剩翻啲皮同埋啲骨。嗱，呢啲位啦，你見到啦，呢啲骨位啦，就係剩翻呢啲。咁呢啲全部都下欄嘢嚟㗎喎，係咪？好啦。你諗唔到，原來咧我哋唐人啦尤其是廣東啦、潮汕啊嗰邊又好啦，廣東人做魚蛋啦，會用門鱔嘅話，物盡其用，不如我嚟整魚皮啦，係咪？咁樣就形成咗有骨皮嘅出現。咁啊骨皮啦，咁啊佢同一般魚皮有啲咩唔同咧？就係一般魚皮咧，就係食薄身脆嘅。咁啊〜我哋自己試過，咁嗰陣時家姐有朋友仔，咁我哋有朋友仔相熟嘅廠啦，咁 supply 就係喺馬來西亞嗰邊，咁佢就幫我哋做咗一批三文魚皮嘅炸嘅三文魚皮，咁樣但係就好似又質感又唔係太好，咁後尾就咁而家我一般啦，坊間啦食緊嘅魚皮咧好多就係黏皮啦，啲淡水魚嘅皮去做，普通我哋平嗰啲魚皮即係20零30蚊包嗰啲咧，一包嗰啲魚皮，或者我哋喺雲吞麵鋪麵檔食嗰啲魚皮咧，一般都係用淡水魚嘅魚皮去做嘅，係啦，鯪魚皮黏有陣時有啲人講用嗰啲叫咩口唇邊龍脷，其實邊有龍脷啊？龍脷咁即係黏咯，係啦。一般人而家講緊龍脷柳好多都係黏魚柳嚟嘅，大家都知就得啦。OK， 好啦，咁但係所以咧食落去個口感、質感同味感咧，如果普通一般魚皮同骨皮咧係有一個好大嘅分別嘅，因為骨皮做得靚嘅話，正宗嘅話係一定用鱔骨做，用鱔皮啦。又睇多次啦，我哋呢啲位你就望到啦，一支鱔骨嘅。好啦，咁琴日有朋友仔啦，就話：喂，個魚皮好硬喎，咁樣咁呢個亦都係骨皮嘅特點。骨皮係硬身啲嘅，炸得但係會炸得好透。如果你話我自己啦，唔好講咁多，揸住就真係口痕。阿妹開咗個，我自己啦就中意就咁生咬嘅。因為嗰個口感係非常之好，夠晒脆口，但係要小心一樣嘢，尤其是俾小朋友食，點解咧？好易刮損個上顎，因為佢真係硬嘅，堅硬。我接一嚿先。堅硬嘅ASMR 你行開啊你，搞窒，開大啲個窿啦。係堅硬嘅 ，OK 嗱咁我哋去呢嚿睇唔清楚添。唔知聽唔聽到？等睇翻個。喂，開大呢個窿先，搞震嘅啫，佢頂唔大個。
因為咧，但係咧有樣嘢特別啲就係咩咧？佢同我哋啲魚皮唔同咧，就係咩咧？佢會炸得比較透啲，炸得比較脆啲，令到佢啲骨咧全部就變咗喺你食入口嘅一部分啦。嗱，門線依個應該係依個腩位，啲腩骨，啲腩位好脆啊！呢個係好邪惡㗎，好邪惡。你話小朋友、細路仔、老人家就咁食嘅話，唔好俾啲中骨佢，即係唔好俾啲捲埋咗啲佢。你俾啲好似啲咁樣攤開咗嘅，嗰啲佢會易咬啲，因為捲埋咗咧，佢又會大嚿咗啊，就難咬咗。你話浸一浸湯去咬咧？佢又好似你見我就有時食魚皮最怕就係腍咗嘛，係咪？佢就唔會有呢個質感嘅，因為你浸一浸湯去咬嘅話咧，佢一樣係咁脆。但係一樣嘢特別之處就係咩咧？佢會比一般啲骨皮啊，一般做骨皮嘅都係帶鹹口少少嘅，係啦，係帶鹹口少少嘅。OK， 好啦，佢同我哋平時食嗰啲魚皮係完全唔同嘅，完全兩回事。第一樣嘢啲魚已經唔同啦，魚係啦。一般食魚皮就頭先講過啦，用淡水魚做多啦，係咪？咁而家呢個哇 ，hello， 而家我哋啲骨皮係用鱔骨做啦，鹹水魚啦。第二樣嘢就係佢個粉係會重少少嘅，個粉係會重少少嘅。但係佢炸出嚟咧係會炸得透少少嘅，因為佢基本上要炸到啲骨都食埋，骨都脆，所以佢會炸透少少。因為佢要炸透少少嘅關係咧，所以要重粉少少。但係咧，佢個味感咧係會嚟得濃熱啲嘅。咁嗱，你話得口淡口嘅人咧，會覺得佢鹹口嘅，會覺得佢鹹咗少少嘅。但係就咁食嘅話咧，係非常之好食。如果你話中意飲兩杯啊，飲啤酒啊，或者成班朋友啊，咁點講咧？成班朋友一齊 gathering 啦，係啦 gathering 啦，係啦，或者飲酒啊，或者打邊爐啊咁樣，非常非常之好。嗱，我唔肯定可以好穩定咁樣供應，點解供貨俾大家？因為我都係揾老友做，收啲魚皮翻嚟。咁你收唔到魚皮翻嚟嘅話咧，我就做唔到噶啦。OK， 咁啊，我頂唔順。呢包嘢係真係停唔到口㗎，呢包嘢係邪惡㗎，呢包嘢係邪惡㗎。完全停唔到，咁佢係相對，所以咧，如果咧大家係本身係口淡啲嘅朋友仔咧，佢最好就浸一浸湯啦，或者係你今日譬如你假設你買咗魚皮翻屋企嘅話，咁你或者咁滾啖菜仔豆腐湯啦，又或者清清地滾啖瓜湯又好，咩都好，咁樣我嚟做就非常非常之好。OK， 同埋一樣嘢。大家食過就知啦，攞翻包原裝過嚟。哇！呢個鮑魚皮，喂，攞包撬得靚啲啊！我哋鮑魚皮咁大包，講緊30幾蚊，基本上喺出邊買到骨皮嘅話，嗰包骨皮可能得3幾塊，已經講緊30-40蚊都係啦，或者40幾蚊。有得咁大包嘅話，有機會已經去到50幾60蚊。所以要中意食嘅，我啤好口嘅，哇！有陣依牙鬆講。講下我先。我嚼咗嚿啦，阿姐妹又嚼咗嚿啦，又掹起咗幾嚿俾啲同事啦。我哋呢度咧仲有一堆，咁變咗30幾蚊呢包嘢，非常之抵食啊！好啦，咁嚟咯喎，嚟緊星期一咧，就我哋又同阿摩一齊玩早場。即係星期一嘅8點半，咁未有咁快可以俾到啲料大家，因為我哋應該係禮拜6同禮拜日嘅飛機料都未齊，
未知係禮拜日晚翻嚟啊，定係點樣？咁啊，應該就係正常情況下睇 schedule 就禮拜日晚翻嚟嘅。咁就係有一啲飛機嘅海鮮啦、海斑啦，係啦。咁啊，但係咧可以賣個關子俾大家。有好多特別嘅嘢咧，會喺當日出。大家成日霸王硬上弓嗰樣嘢咧，都會喺當日出。咁咧，所以要嘅話咧，就當日啦。我透過 HKTV Mall 幫我送出去，係啦，因為呢個 product 出親嘅話咧，大家都黐線，大家都 crazy 嘅，係啦。上次300幾搞唔掂啊！仲有上次最 crazy 嘅係我冇開團，大家幫我開團啊！係啦，就係嗰款啦，就係嗰款嘢啦，係啦，大家無端端自己就開咗團嗰款。影咗張相翻嚟啲咧，見到個個都 PM 我問我有冇啊妹，我要8，我要4，我要10，我嚇我唔講，因為我哋唔講得出嚟。係啦，就係咁啊，大家知啦。總之就係大家自己無端嗰次走咗去開團咧，跟住又加一，早2日又加到8，跟住又話點解唔止到7嗰日咧？嗰樣嘢。OK。就係佢啦。禮拜一會有。咁一般情況下禮拜一係會以魚為主，所以今個星期譬如聽日啦、後日啦，大家唔需要好刻意去買好多，同我哋去買好多嘢，去雜貨，去打爆個雪櫃，唔需要，因為你反而要消耗咗個雪櫃入邊啲嘢，留翻禮拜一，禮拜一去打爆佢，係啦。咁啊，禮拜一，禮拜一嗰個直播咧就會係同阿七係阿七過嚟幫手。阿七啦，主編就係阿 Ben Ben 啦，一齊過嚟玩。咁當日都係以魚為主，我睇下可唔可以睇下點樣加啲活鮮落去，令到大家更加美滿、更加圓滿呢件事。好暈啊！哎呀，食2嚿啊，七啦，慘啊！咁咧咩啊？另外一樣嘢就係咩咧？另外一樣嘢就係今日大家有冇喺群組見到啊？如果唔喺群組嘅朋友咧，大家入翻群組，見到嗰條繩啊！嗰條就係我而家見過最粗嘅嗰條繩，最粗嘅嗰條繩。因為人哋公司有費事啦，費事咁礙眼啦。我第一下望落嗰箱嘢度，我係見唔到啲蟹嘅，我真係淨係見到條繩嘅啫，一條繩，一條捆繩，係啦。我開起身嘅，後邊開起身。正常嚟講咧，我琴日俾大家嘅嗰啲特工咧，睇翻我自己嘅試貨啦，睇翻琴日出去俾客嘅試貨啦嘅貨啦咁樣。琴日當然嗰價錢係超抵食啦，你大家自己可以上網 search 一下。如果去到8兩9兩或者8兩半呢價錢係出邊做緊幾多錢？咁琴日我哋幾黐線做緊幾多錢係咪？係啦，真係半賣半送啦，係啦，請送俾大家食。希望大家可以開心。正常情況下咧，下個星期咧就嚟料啦，開波啦，啲特工開波啦。咁當然個價錢係唔係話特工就唔太過平易近人嘅，特工係相對高價值少少嘅。等陣先嚇，咩事？嗰啲咧得唔得啊？其他我可以查定一條得唔得？好。咁咧就特工應該我哋往年做500幾係嘛？4到蚊，都已經平過人哋好多啊嘛，係嘛？
我年做400幾特工，咁睇下今年我睇下可唔可以啲價錢，睇下同我朋友仔嗰邊夾一夾，睇下可唔可以撳低打劫佢啦，梗係撳低佢少少啦，係咪先嚇？撳低佢睇下佢咩環境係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食得更加合理，更加嗰啲咩食平啲啦，食得好啲啦，啊咁啊今日有朋友仔問阿妹嘅，咁阿妹問我就係咩咧？就係、油金魚柳啊！油金魚原邊嘅油金魚柳，咁我哋嘅油金魚，我哋有冇咧？有喺度嘅，但係唔喺香港製嘅，喺在沙環喺流水倉嗰度。咁啊，我哋嗰啲係日本過嚟嘅油金魚柳，咁啊 filet 嚟嘅。咁你哋翻，如果係真係有需要嘅話咧，即係自己中意食刺身啊食嘅話咧，你可以翻去自己去解咗凍之後咧，跟住切開一嚿嚿 portion，跟住就打翻硬佢咁樣，咁啊幾時食就幾時切咯。咁但係要自己去起皮嘅。咁啊，你預翻一件油金柳，琴日你稱嗰兩件出嗰兩件3.8K 喎，3.9，係啊，3.9K 兩件，咁即係你預一差唔多2 K 咯，係啦，爭少少2 K 啦，一邊油金魚柳，咁佢一邊油金魚柳咧，佢係有膠嘅，有隻魚膠喺度嘅，咁你就可以大膠嚟㗎啦，咁即係出邊賣緊60-70蚊一隻嗰啲膠咯，嗰個 size 嚟㗎，大膠嚟嘅。咁啊，你又可以甩個膠出嚟去焗啦，咁啊個身又愛嚟做刺身啦，咁又冇晒骨㗎，起晒骨㗎啦已經，咁你淨係需要起皮嘅啫。咩啊？嗰兩桶冰打俾你好嘛？得，未攞住啊，仲要再打，係啦，咁啊，去到啊，好嘅。可以之後幾多？講嗰陣時啊？咁啊，今個禮拜多咗好多古靈精怪嘅嘢翻嚟啦。其實就唔係多嘅，往年我哋都有嘅，只不過就係話懶咯。我係懶咯，係啦。我係懶嘅意思係咩咧？因為真係懶咯，冇得解釋啊！仆街喎。我4色畫落嚟，4色畫。懶咯，係啦，話即係見開我哋嘅都知嘅，就不嬲往年都有啊，往年仲多啊，或者我下個禮拜開始啦，就去加翻俾大家，係咩咧？一啲你當佢係打邊爐嘅產品啦，又或者係擺屋企我嚟淥麵啊嘅產品啦，就係咩咧？就係而家我又冇喺度好似係嘛？嗰個家姐執雪櫃，車晒走好型。啲魚腐啊、魚片頭咯。一直都有嘅，其實一直都有嘅，即係只不過就係話真係阿妹又冇出鋪啦，大家又唔知啦，係啦，我哋又懶啦，冇去再話俾大家聽啦。有咩咧？金沙魚腐啦。有魚腐啦，咁我做魚㗎嘛，梗係有呢啲，一定有呢啲叫副產品㗎啦，係啦，魚腐啊、魚片頭啊，呢啲咁嘅嘢啦。咁另外就係咩咧？就係呢啲啦。另外就哇喺賭神啊4條煙，咁我應該4咩咧？4嚿滑，4嚿滑，係啦。OK， 咁就係蝦滑啦、墨汁麥滑啦。白麥滑啦，同埋呢個明太子麥滑，3款墨魚滑加1個蝦滑，咁啊呢啲全部都係先打噶啦，先打嚟嘅阿基 ，Make in Hong Kong 啊，香港製造啊，好咁我睇睇可唔可以做個 combo 俾大家，一次過滿足晒4個願望，4色滑係啦，4色滑，咁啊呢度未有鯪魚滑嘅，鯪魚滑咧咁我要我自己搞又要我自己搞係喎，邊個朋友仔嗱？因為有啲貨咧，你哋大家留咗貨嘅話咧，真係要計一計數，你會唔會喺嗰1-2日，又或者係幾時你會訂嘢，順手送埋俾你？點解咁講咧？因為好似上次嗰個膠魚滑咁樣，有2盒擺咗喺度，喺而家急凍咗，擺咗急凍度。我問阿妹發生咩事，咁阿妹就話有朋友仔留咗，但係又未夠，佢又未嗌送貨。咁樣你因為嗰日當日都有好多人搶啊，好多人要啊，係啦。咁啊，其實呢個情況咧就好似HKTV Mall 嗰個模式咁樣。點解佢哋唔俾你哋一次過落幾個 product 嘅單咧？要你逐個 product 逐個 call 成你咧？就係因為你要留咗，我唔俾你 hold 住貨先。
係啦，你 hold 住貨咁樣變咗人哋有啲需要嘅朋友仔又可能買唔到啊咁樣，係咪？但係你又未出貨喎，原來你又未出貨喎，咁啊就緊搞㗎啦。咁而家我仲有3、4盒喺度，係啦，咁啊等我啲朋友仔要出貨啦，我咪叫阿妹咁啊，聽到嘅朋友仔咁啊等阿妹問你啦，係啦，睇下幾時你出埋啲貨去啦，好冇？咁啊我哋咪全部你大家 hold 貨啲，我全部唔會收錢先㗎。你留意一樣嘢好特別嘅，我哋對大家嘅信任度係絕對嘅。係啦，咁希望大家咧都幫我嘅手。咁另一樣嘢就係咩咧？有啲地區性嘅群組咧，咁你知啦，地區性嘅群組嘅團購，我哋係冇 MOQ 啊，我哋真係冇 MOQ。咁即係哪怕你可能講緊一盒畫，我哋都會送貨俾你。一盒畫得貴啦，我試過嗰張單係1包魚蛋，25蚊。咁包魚蛋咧有啲咩配套要俾佢咧？一包魚蛋啦，一個袋啦，一個 ice pad。但係咧，我嗰包魚蛋咧，因為佢嗰棟大廈嗰個保安係唔俾放喺座頭，而我要個保安又聯絡唔到個業主，咁變咗我就唔可以放喺座頭，我哋又交唔到俾個業主。又揾唔到個姐姐，我足之就喺嗰座嘢度企咗9個字，45分鐘，係啦，最尾先至可以揾到個客攞包魚蛋，係啦，咁啊放上佢屋企門口。其實我哋唔上樓嘅，唔上樓啊，一定要姐姐落嚟收，又或者你個座頭可以放低嘅話，我哋擺喺座頭抌低走㗎啦，因為冇 MOQ 冇成乜都冇，係啦，咁啊都要大家去方便大家。咁希望如果大家喺團購啲社區團購嗰啲啊，因為我哋都有有5、6個區啦，有冇知唔知啊？係咁上下啦嚇，係啦，啲社區團購嗰啲係啦，咁大家去集中一個地方交收噶嘛。譬如好似咧，假設喺香港仔咁計，香港仔團購全部喺富家樓下交收嘅，假設啫，咁樣我咪抌低富家樓下咋，成堆嘢，咁你咁影相俾大家，自己揾姐姐，15分鐘後落去攞啦咁樣，咁我哋15分鐘嘅車會到啦咁樣，或者姐姐喺下邊等我哋啊咁樣，係啦，咁邊度，咁一個點派晒㗎啦，其實一直都係咁樣嘅。好啦，咁但係某一啲地區團購咧，希望大家去配合一下，幫手，因為你一單貨嘅問題就會全部嘢骨牌式咁樣推冧晒。咁一個客如果咁樣等，唔好話45分鐘咁耐，10分鐘我都覺得嘥時間。認真講嘅，10分鐘都嘥。點解咧？因為我哋係會預早同聯絡你，咁啊叫你安排姐姐或者睇下點樣，或者同個座頭講聲，我哋放低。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哋個同事去到，仲要左攔右攔咁樣，即係佢後邊成 part 嘢推後晒，咁樣就好麻煩。咁有一次，因為嗰次係直情係搞到我係去到7點幾啊，7點幾最尾一單先送到貨。咁因為變咗就係影響到，因為有啲朋友仔真係訂貨係嗰晚開飯啊、食飯啊咁樣，要準備好多準備功夫。So far 我哋係處理好晒、洗乾淨晒，但係未熟噶嘛啲嘢。係咪？咁我要去到7點幾，因為一路拖後啊嘛啲嘢，一路壓落去啊嘛。我會送貨㗎，大家見過我㗎啦，係咪先？我會送貨㗎。咁變咗最尾本身喺個 schedule 入邊，最尾嗰啲朋友仔就好麻煩，好慘啦，係啦。咁變咗我哋大家都比較唔好意思，因為太過晏先俾到佢，因為一撞啱放工時間，多數見到我嘅朋友仔咧都係喺新界區嘅，係啦，喺大西北呢邊嘅。因為我架車我揸架大車㗎嘛，我去啲小路地方咧我就麻煩啲嘅，咁同埋多數我要翻公司，翻長沙灣，所以我就會喺西九啊或者係大西北呢邊比較多少少嘅，咁所以住呢邊嘅朋友仔咧會多啲見到我嘅，有機會見到我嘅，咁我經開，如果嗰日我多嘢搞啊，或者我又抽到時間啊，我都會幫手送貨。咁所以就係希望大家有啲朋友仔、地區性嘅朋友仔、一啲屋苑啊、團購性嗰啲，我哋冇 MOQ 嗰啲地區嗰啲群組，大家幫手。阿妹通知大家嗰陣時，大家真係要安排一個時間，揾定姐姐係啦，咁樣去內收貨，或者打定俾座頭同座頭講聲啊，我哋有朋友仔送上嚟。擺座頭嘅，放低嘅咁樣，好冇？係啦，咁好啦，呢個就講緊無端端俾我嘥 check 咗講團購添，係咪 ？OK， 好啦，
亦都因為一樣嘢啦。咁啊，既然係直播，既然係on air 做緊呢一樣嘢，咁啊睇下大家可唔可以，因為嗱，始終如果以單獨去送貨嘅話，我哋真係要成本，所以我哋香港九龍都係500係嘛？係啊。香港九龍都係500，係啦。青衣、葵涌、荃灣。青衣、葵涌、荃灣、深井都係500，都係500。OK， 全個香港500，全個九龍500。青衣、葵涌、荃灣、深井都係500。OK， 咁啊，如果大家住嗰啲區域唔係喺呢啲區域入邊，咁啊新界要700添啦，係咪？自己喺同一個屋苑啊，有啲朋友仔啊或者街坊啊咁樣，你哋可以組織變成一個團購。咁我哋喺一個點去放低晒啲貨俾大家，咁你哋自己朋友仔我分翻開啲貨，或者你同阿妹講係啦，幫我分翻開幾多袋，譬如我3個朋友嚟嘅嗰度係啦，嚟晒我度攞，或者佢送晒去邊度嘅咁樣，我哋同你分翻好3袋咁樣，但係一個點我哋放晒落去，咁你就變咗可以將個 MOQ 你自己去組織咗一個團購出嚟咁樣，咁啊去送俾你大家，送俾你哋大家可以組織，因為而家好似深井已經有朋友仔咁做緊啦，係嘛？深井啦、荃灣都有啦，就算即係北角都有，係啦。咁啊，所以大家可以自己去自發去搞呢啲咁嘅呢啲組織啊，係啦，自己搞呢啲咁嘅組織。好啦，咁啊先講翻呢樣嘢先。嗱，呢啲畫啦，呢啲畫4色畫就係3款墨魚啦，就加一個蝦畫啦。咁啊，呢啲就係俾人去打邊爐啦，去煮餸啦，去煮菜啦，去煎啦，咁樣去食嘅。OK， 咁啊，我睇下同阿妹夾一夾，因為開始嚟緊啊，天氣涼啦嘛，係咪？咁我哋會推出翻一啲打邊爐嘅 set 啦。咁啊，多數唔會話太過大嘅個 set，多數都係2人起步咯，2人起標咯。咁樣就24啲 set， 我哋幫做2人 set 嘅啫喎，多數做2人 set 嘅啫喎，係嘛？係。多數做2人 set，咁啊，如果你6個人嘅話，咪做3個 set 咯。係啊。係咯。乘上去咯，係啦。咁啊，盡量安排啦，係啦。咁我哋上年嘅2人 set 咧係食龍蝦嘅，係龍蝦嗱，唔係新鮮龍蝦，係急凍嘅龍蝦味，即係冇頭嘅。龍蝦味係啦，咁樣就好200幾蚊啫，冇錢個 set。其實我哋做過好多個唔同種類嘅。嗱，晏少少啦，因為嗱，我唔知阿 Joy 出唔出鏡啊？我哋多咗個朋友仔嚟一齊玩嘅，係啦，係2個孖妹，兩個個樣係好 Q 似啊！你問下 Kiko 淨係嗌錯咗佢哋啊，係上嚟嗰陣時，淨2個都係頭2個一樣樣啊，兩個。個後背枕一樣樣啊！咁又多咗個朋友，多咗個新同事。咁啊，大家咧大家 send WhatsApp 過嚟嗰陣時咧，好多情況下咧，咁你唔知佢係邊個，係2個都係妹妹，係啦，2個都係妹00後，係啦。咁啊，同我呢啲咁嘅老鬼咧有隻 gap 咯，係啦 generation gap 咯嗰隻啊，咁啊就麻煩啲嘅，我哋溝通啊，3句唔係2句粗口噶啦。好啦，咁啊，所以咧就係咩？大家去錫住佢啊，錫住佢，因為佢開始就慢慢去 follow up 緊阿妹手頭上嘅一啲 CS 嘅工作，係啦，同大家去對話、去接觸啊咁樣。咁但係你話可能喺啲言辭上啊、言談上啊，未必咁爐火純青。咁啊，希望大家俾面，係啦。咁啊，呢個妹妹咧都係我佢一翻工冇幾耐，我叫佢番薯啦已經，係佢嘅番薯。係啊，已經有新花名。番薯1號係啦，咁啊頭先咧，我又叫佢幫我揾把拉尺，嗰把拉尺咧，佢又揾嘅揾唔到，喺個櫃入邊啦，即係我哋有個書櫃啊嘛，喺個櫃入邊，佢仲喺度又踎低又企起身，係啦，跟住咧揾咗好耐喎，揾到佢放棄喎，揾到放棄坐翻埋位打電腦整嘢，我一行埋個櫃度，我望到啦已經，佢就擺喺佢面前。我就唔知點解啲番薯把拉尺都唔識分，有食咩？食呢個啊！嗱，大家知一入嚟啊，問你食咩？次次你都食呢啲。今日我食呢個啊，
呢個我停唔到口啊！呢個停唔到口啊！嗱，如果咁而家就 Daily Fish 啦，係咪？咁因為我知道咧，有好多朋友仔係我以前另一個網購，即係我自己啊，我自己嘅網購，見親你都喺度食，係啊，知咩事咧？係啊，我最中意食嘢。咁我自己以前啦 freelance 做嘅網購咧，就出得最多就係呢啲炸魚皮㗎啦，係啦，呢啲有骨魚皮咁啊。我哋叫嗰個係即係個慈雲山群組係啦。咁我知道而家好多朋友仔咧都喺我哋呢個群組入邊嘅咁啊，我出好多嘅就係呢啲啦。OK，就係炸門鱔骨皮啊，炸門鱔骨皮咁嚟緊會出翻一啲關於打邊爐嘅嘢啦，包括就係話攞翻一啲丸啦，啲丸翻嚟啦，咁丸啦，魚腐啦，魚片頭啦，妹啊嘛，魚腐魚片頭係啦，咁啲滑啦，係喎未講呢個四色滑，我同阿妹夾一夾，睇下可唔可以，如果咁樣一 set 呢個 combo， 你買幾錢啊？45，45，45，48。白色冇玩嘅，即係差唔多2嚿水喎，係咪啊？差唔多啦，130，唔係183。嗯183蚊，唔知係咪？183蚊。係。我教阿妹計一計數，因為我要睇翻啲，因為我記唔到太多嘢㗎，因為數字阿妹幫我好多嘢都阿妹幫我 mark 住啲數字啊，mark 住啲成。我叫阿妹計一計數，睇下可唔可以做到160蚊4盒俾大家，86蚊4盒咁樣一個 combo， 咁樣四色滑係啦，我卡開佢先，咁樣 OK。呢個明太子墨魚滑，呢個白墨魚滑，呢個黑墨汁黑，一個白黑屌，一個黑滑，一個橙滑。墨汁墨魚滑，呢個蝦滑 OK。我睇下計阿妹計一計數，睇下可唔可以做到160蚊咁樣一個 combo 俾大家，四盒，每一款1盒咁樣 OK。咁跟住落嚟就會跟翻啲打邊爐嘅嘢俾大家啦，就係啲丸啦，啲頭先我講緊就係魚腐啊、魚片頭啊，同埋啲丸啦，我哋會坐翻多少丸翻嚟。咁其實本身啦，啲墨魚丸啊、牛丸啊同埋魚蛋咧，我哋長沙灣出好多啊，每一日都出好多長沙灣。咁而家咁近依個月我哋做緊家姐個生日月啦，係咪？咁大家都試，應該都好多朋友試咗個魚蛋啦，係嘛？O 唔 OK 啊？OK 啊！好食最緊要呢樣嘢 OK 好食。咁嚟緊除咗呢啲丸之外就係咩咧？我哋會跟翻上年賣得好熱嘅，大家都好受大家歡迎嘅一個 product 就係就個椰子雞嗰個火鍋餐係啦，我會做翻個椰子雞火鍋餐俾大家。咁變咗大家有個湯底。有椰子雞湯底咁樣係啦，咁入邊就係椰子雞100% 嘅純椰子水啦，椰水啦，半隻雞啦，係啦，咁粟米啊、馬蹄啊、新鮮椰子肉啦咁樣，咁一個 set 咁樣出去，咁就俾大家。咁我哋打邊爐又好我哋咁起碼佢有埋湯底俾大家，咁方便。咁嗰個椰子水咧，我哋會俾2 lit 嘅。我哋俾2 lit 噶嘛，我哋俾2 lit 嘅，唔好咁樣誤導人哋2 lit，係2支1 lit， 2支嘅1 lit， 用唔晒咧係可以 keep 住。2支嘅1 lit 係啦，2支嘅1 lit， 咁變咗你用唔晒，因為有啲朋友仔咧，家姐同我哋打邊爐咧，開1支嘅啫，要加水。係啦。因為佢嫌2支一次過用晒咧就好甜，係啦，甜得滯，咁佢就1支就加水咁樣，咁大家可以變咗，因為我哋2支嘅1 lit 裝阿 Joy 攞過嚟。2支嘅1 lit 裝，咁大家可以因應翻自己個屋企人啊，或者自己朋友仔啊嘅口味啊嘅反應啊，咁樣你係一次過用晒2支啊，定係用1支？我哋用呢隻，係啦，我哋用呢隻 OK。咁你係用2支啊，定係一次過？唔係一次過用2支啊，定係1支加水咁樣？我哋同家姐打邊爐咧就1支嘅啫，1支
跟住先至加完水煲完第一次之後咧，先至再慢慢再添第二支添落去嘅。我哋不嬲都咁樣嘅，係啦，因為兩支隊落去嘅話咧，真係甜一滯嘅有時，好甜嘅。咁就因為當中咧嗰個 set 入邊咧，仲有新鮮嘅椰子肉啦，同埋又有馬蹄啦，有粟米啦。有紅棗杞子啦，呢啲咁變咗你本身你馬蹄啦、椰子肉啦、粟米啦，本身都係扯甜，都係扯甜㗎啦，係啦，所以就我哋就用一啲裝咁等大家可以用得點講咧，湊效啲咯，湊效啲咯，係啊，用唔晒唔使開字啊嘛，留翻下一次，即係譬如你唔使一定幫襯我再買咯。嗱，我哋做生意就係咁樣嘛，我哋唔係真係下下都係用錢去用太過生意眼。如果我太過生意眼嘅話，我用兩啲裝啦，係咪？我哋一啲裝就係話，你用唔晒嘅話，你留翻下一次。你咁巧喎，又想打邊爐喎，唔一定係幫襯我哋啦嘛，係咪？係啦，或者即係冇買嘢啊，屋企本身好似琴日有個客咁樣買咗魚皮喎，咁特登開個爐打邊爐。咁你突發性嘅話，你都仲有支椰水喺度，就可以開個底咁樣，係咪？咁變咗係更加湊效咯。咁大家可以應該睇下可唔可以，我完咗啦。嗱，總之禮拜一朝頭早就 HKTV Mall 8點半開播，咁就禮拜一嚟㗎嘛，係嘛？3號啊嘛，禮拜一係啦。咁主力就係做魚，主力係魚。咁我而家睇緊同阿家姐夾緊嘅，因為家姐唔喺香港。家姐喺青島就去參加緊一個海產嘅貿易展啊，係啦，咁樣就上咗幾日啦，咁就等佢翻落嚟就睇個貨期點樣。暫時我唔知係禮拜六定禮拜日就會到香港，咁有啲海班啊咁樣咯，係啦。咁另外就係賣個關子，我唔講得，因為真係唔講得呢次，係啦。咁因為上次講得太多，俾人詐型啊！所以俾我講太多俾人詐型。咁今次咧就有啲特別啲嘅嘢，就係咩？唔係特別㗎啦。大家都中意嘅嘢啦，我講一次啊，大家都中意嘅嘢啦。早兩日咧無端端咧走去開咗個團出嚟咧，跟住又加1加2加3加4加到8之後，就有人問點解冇個7咧？嗰樣嘢 ，OK， 咁今次準備咗，正常嚟講，我最少呢兩日要做㗎啦，禮拜最遲禮拜六做㗎啦，禮拜六或者禮拜六啦，禮拜六晚收工做咯，係啦，咁應該點樣都有300幾，即係850咯，係嘛？856啊，856份啦，有856份俾大家，係啦。2個 pieces 一份，咁你明我講咩啦？咁明就明啦，OK， 係啦，無端都開團嗰個啊，你哋無端都開團嗰個啊，係啦，咁頭先講咗啦，咁應該我過埋摩之後啦，我就會準備翻嗰個椰子雞翻嚟俾大家噶啦，因為都開始確備啦嘛，係嘛？咁秋天啦。咁開始乾涸啦，咁椰子雞就非常睇下先啦，會唔會有起埋骨嘅鱔？火鍋必食，哇！你問得非常之好，我哋做鱔片做好多。嗱，我哋嘅鱔咧就唔係斷稱嘅，咁我哋本身有中山鱔啦，係啦，咁有見過嘅話，我哋攞翻嚟養鹹水㗎，我哋啲鱔會養鹹水㗎。養一養鹹水咧，條鱔咧會瘦身啲嘅，會收身少少，咁變咗會再爽肉啲。本身中山鱔都靚鱔嚟㗎啦，已經係 OK。咁我哋啲鱔咧就以半條咁賣嘅，就唔稱㗎啦，半條。咁半條做幾錢㗎？你不嬲，阿妹？嗱，咁都要睇翻嗰條鱔咧有幾大同有幾粗嘅。一般嗰啲啊？一般嗰啲咧就148半條。一般係148半條。係啦。一般即係嗰啲係兩斤幾錢？係係一般就兩斤左右嘅鱔咧，就阿妹就做緊148半條，咁就包晒人工㗎啦。即係包晒人工意思係咩咧？你要盤龍嘅，你要起肉嘅，你要切件嘅，即係起肉之後再切件，或者起肉之後切片嘅，全部做晒148。我哋嘅人工係好平㗎，我哋係好平。嗰日家姐問我：你咁樣做法得唔得㗎？
係咪因為我窮啊？我話唔係啊，係因為我有責任，我愛。我哋嘅責任呢個真係。係啊，OK，我哋有啊，但係我哋唔係一份份賣嘅，半條賣，半條賣咁樣。咁你可以嘅，可以咩咯？你如果譬如打邊爐，如果人唔多嘅話，你要半條線之後，再一部分起肉，唔係一部分切片，一部分切件，一件件portion，一件件。咁一件件嗰啲咧，你就可以之後就唔係打邊爐嗰度用啦，你可以之後我嚟燒又得，或者係拉油之後咧就我嚟炒啊，我嚟蒜子啊，甚至乎我嚟蒸都得。咁你就可以變咗一條線咧，又可以有打邊爐啦，又可以有我嚟第二餐食啦，咁樣冇問題嘅，係啦。咁啊至於盤龍鱔又得，點樣做都得。我哋係斷決賣嘅。咁要睇翻嗰日嘅鱔翻嚟幾大條，即係攞過嚟。攞過嚟香港仔幾大條係啦，咁試過有朋友仔要求嘅係3斤幾鱔，咁我哋3斤幾鱔咪300幾蚊條，300幾蚊一條咯，就咁樣咯。OK， 好啦，咁大部分嘢咧，我哋都係包晒人工㗎啦。大部分嘢我哋都係包晒人工，包括你講我係講緊賣聖子賣扇貝賣鮑魚呢啲，我哋做晒功夫㗎啦，唔會話有額外收費。唯一一樣嘢有額外收費嘅，有額外加工錢要收嘅就係咩咧？就係象拔蚌同埋龍蝦，或者係即係刺身加工係啦，刺身加工啦。刺身加工我哋就有額外嘅費用要收啦，係啦。咁龍蝦好似龍蝦即係之前嘅松葉蟹做刺身長腳蟹做刺身呢啲我哋就真係要收加工錢啦，因為佢耗嘅時間比較長少少、耐少少，咁就會係咯，就咁樣咯。咁但係一樣嘢我哋咧就好人性化，我哋公司真係好 free 啊！家姐俾我哋嘅自由度好大，非常之大。如果你有啲特定性嘅原因係要訂某一啲嘢去俾老公老婆性嘅話咧，慶祝嘅話咧，係啦，你同阿妹講到出嚟，或者同我講到出嚟嘅話咧，又需要呢啲咁嘅嘢去加工去食嘅話咧，咁我就多一句生日快樂之餘咧就係咩咧？就係 waive 咗你嘅加工，好冇？OK， 好啦，咁但係咧呢啲嘢而家就依輪好少家蚌到香港，靚家蚌，曳嗰啲就多啲，啲翅蚌多啲，靚嗰啲好少。咁要嘅早朝同阿妹講，係早朝同阿妹講得㗎啦。咁總之盡量都安排到。咁嚟緊就係啲冬天即係秋冬啦，火鍋季節多啦，咁都係以火鍋嘢為主我哋都。咁都係火鍋 set 咁例如可能我哋上年做緊嘅就係呢啲黑包啦，係嘛？1斤重嘅黑包啦，起片打邊爐啦，係啦，咁樣就睇下。總之我哋就冇乜粗嘢賣嘅，我哋真係粗粗地㗎啦，呢個已經。我哋真係冇乜粗嘢賣，咁買得即係攞得翻嚟，即係做得嘅都唔係啲咩粗嘢嚟㗎啦，係啦，都係啲企理嘢。咁而家再俾大家睇一樣嘢，攞埋個啤梨杯出嚟。新番，真係新番。因為咧依個地方留咗阿妹。就係佢啦，就係佢啦。OK， 西班牙嘅風腿，咁嗱，呢啲就點講咧？你話佢 luxury 又得，
你話佢普普通通係普通嘢亦得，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而家好多超市都有得賣啦，係啦，呢啲仲要係當地喺西班牙，好似呢個咁樣西班牙原裝進口就呢個 packing 呢個包裝㗎啦。OK， 咁但係咧，其實咧風腿咧，譬如呢啲咁樣咧，係分好多唔同嘅 grading 嘅。咁啊，個個都講㗎啦，伊比利係個產區嚟嘅。OK， 咁但係嗰個產區入邊，即係個地區啦，嗰個地區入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養殖啊、工場啊，甚至乎話佢有好多唔同嘅 quality 係有分嘅。咁佢出嚟分嘅話咧，就分一個 label 啦。OK， 係綠色 label 啊、藍色 label 啊，定好似而家呢個咁樣係一個黑色 label。OK，black label 嘅話咧就係最高規格㗎啦。如果以伊比利咁啊，黑100% 係食嗰個橡果100% 嘅黑毛豬，100% 食橡果，同埋好似而家呢個手揸呢個咁樣，去到48個月，呢個係48個月嘅風腿，佢先至可以攞到個黑 label。咁48個月，咁大家知啊，48個月咁越食呢啲嘢時間越長，佢就越好似飲酒咁樣咯，順口咯，係嘛？係啦，咁佢個味就會濃郁啲，係啦，濃啲，香氣會撲鼻啲。咁好啦，0.1個 kg， 呢度係100 gram。48個月嘅風腿咧，出邊坊間賣到嘅話咧，都唔會平㗎啦。如果你話你喺有一啲比較高端啲嘅超市啊，或者係日式超市咧，你叫佢同你慢慢片出嚟嘅話咧，你揸住300-400蚊啦，100 gram 係啦。咁但係而家咧，呢個咧，我哋賣唔使。OK， 但係呢個本身喺超市賣都要掂住2到蚊啊，2到蚊。我哋度梗係唔使啦，前世係啦，100零蚊搞掂啦，100零蚊 OK， 100零蚊你就可以食到嘆到100 gram black label 嘅48個月嘅黑毛豬風腿，所以係非常之抵，非常之抵。咁你話咁我哋而家有好多古靈精怪嘢啦，係嘛？又有海膽啦，而家有個海膽啦，又有一啲又有 scampi 啦，有海膽啦。我要睇翻個雪櫃，我先知有咩啊！我真係完全係太多嘢。係啊，有 scampi 啦，有海膽啦，哇加埋風腿咁啊，真係一流啦，非常之滿足啦。OK， 咁自己大家可以有需要或者想試一試，或者平時因為一般情況下坊間都比較少嘅，最多係18同24個月嘅最多，因為48個月4年啊，即係佢陳咗4年啊，呢隻腳，呢條髀啊，呢條髀陳4年啊，咁好多要做生意嘅話，如果佢本身嗰隻髀個 quality 係爭，即係未去到某一個 level 嘅話，佢唔會陳咁耐啦，係咪先？佢陳18個月，10個月都縮啦，有啲10個月風腿，10個月出咗嚟啦，係啦。咁所以就係話可以陳得咁耐嘅話，你一定係本身佢底係好靚，佢係要更加即係佢有條件俾佢陳耐啲，係叫價值會高咗，佢先會陳咁耐。所以本身個底子要好企理。一般喺坊間買到嘅風腿都係講緊18、24啦，18、24啊，36都開始貴㗎啦。咁而家呢個係48啦，48陳足4年㗎啦。OK， 好啦，咁寫到明㗎啦，100% 橡果，原裝進口㗎呢個，咁咪百幾蚊啊？阿妹賣百幾蚊啊嘛？呢個係啊，百幾蚊。百幾蚊，咁咧有需要嘅、中意嘆好嘢嘅、過癮下嘅話，100零蚊非常之好。揾阿妹，到時揾阿妹。OK， 我擺翻埋先。
未啊？入嚟坐啊！好啦，埋尾啦，埋尾講咩咧？埋尾講打橫行啦，係咪？打橫行咧咁就嗱，我都講噶啦。咁我自己係比較特別少少噶，我自己咁基本上我每一次都會講俾大家聽。我自己特別啲嘅就係咩咧？我唔會隨波逐流啦。即係我同家姐都係呢啲性格㗎。我哋唔係太過隨波逐流，我哋做緊自己應該即係知道，即係自己知自己應該要做啲乜嘢。自己用自己嘅認知，用自己認知嘅經驗去做，所以我一直拖到而家先至有打橫行嘅出現。第一波冷風到咗，我就有第一波嘅大閘蟹啦叫做。到上個星期就再起凍風，咁就有第二手嚟香港試貨啦，就係大蟹啦，係咪？暫時嚟講。一致好評嘅，一致好評。咁最穩定嘅一定唔使諗噶啦，最穩定一定係乸噶啦，乸係最穩定嘅，因為今年6月蟹比較早熟咗啲蟹，咁變咗佢去到而家呢個時間咧，啲乸係一定企嚟嘅。正常情況下最穩定嘅。OK， 咁開始嚟緊呢個星期開始左右啦，就啲特工咧都開始穩定噶啦。大家識嘆。大家知訂嘅話，咁就都知我哋做緊咩蟹啦，係咪？係啦，咁我費事去太過影響大家啦，太過影響其他朋友仔啦。咁就總之我哋就係做幼繩蟹，咁就我哋 size 唔會話錯好多喺度嘅，係啦，因為我交貨啦，咁貨大家啦，交貨同貨大家啦。我諗我蟹公蟹乸夾埋5個 size 左右嘅啫，我唔會坐太多貨喺度。當然啲貨唔喺我度啦，係啦。我哋唔會話一次過翻好多啊，好似人哋嗰啲專做。因為其實咧，大家都知嘅，做大閘蟹咧，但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呢個經驗喎？即係我80後啊，80後我比較年長㗎啦。大家有冇見過啲蛇鋪啊？食蛇羹嗰啲啊？佢做一段時間㗎啫喎，做咗冬天㗎啫喎，夏天唔開門喎。你有見過啊？以前嗰脫做蛇羹、做蛇鋪，即係有蛇膽酒飲嗰啲鋪頭咧，嗰啲蛇鋪係淨係做冬天幾個月㗎咋。嗰個鋪頭夏天係拉閘唔開門嘅，因為做冬天幾個月佢就夠啦，夠晒一年嘅皮費，夠晒一年嘅開支，夠晒所有剩啦。咁當然係一年自己嘅生活費啦。其實大閘蟹都一樣，大閘蟹都係一樣。你有好多地方你見到佢賣嗰幾個月大閘蟹之後，嗰間鋪頭跟住轉咗型係做第二啲嘢㗎。係啦，完全同蟹啊同海鮮冇關係嘅，好搞笑啊！就係咁就係咁，拜拜，妹妹個媽咪同阿爸翻上過嚟，我要講先，拜拜。所以就係佢哋係咁，所以大家會知道佢哋即係出邊做嗰個模式啦，會係點樣啦，係啦。咁佢哋做基本上做幾個月咧，就夠一年皮費嘅，咁我哋就唔係。咁你話我係咪業餘做蟹咧？咁我又唔算業餘喎，係咪？咁我哋有自己嘅蟹籠啦。咁唔係，我冇使錢去掛名嘅，掛張 banner 上去個蟹場度影張相。我唔做呢啲嘢。你留意一樣嘢，我哋連 Facebook 嘅贊助啊，即係 Facebook 嘅廣告啊，我哋都係少到唔少噶，係勁少啊！我哋阿妹啊！勁少啊！因為我哋平時有啲廣告咧，就係咩咧？就係啲 marketing 公司咧，話 free 我哋一兩free 我哋先做㗎咋。係啊，我係好似我費事講特斯拉個老細啊，你明啊？費事講出嚟有啲嘢 ，OK？ 有又話有咩立場啊？最唔好呢樣嘢，我好 buy 佢個理念嘅。就係咩咧？好嘅嘢咧，或者係
點講咧？唔好話一定係好啦，總之係有質素嘅嘢，大家受落嘅嘢係會自然家傳戶曉嘅，係啦。賣廣告嘅我就冇佢咁癲，佢淨係講話賣廣告咧要做得 marketing 啊，賣得廣告咧都係呃人嘅，佢就勁得滯，我就冇佢咁勁。OK， 阿特斯拉個老細啊，你知大家知啊，我好 buy 佢個理念㗎，我寧願即係我寧願將賣廣告去做 marketing 嘅資源啦，資源當然啦，嗰個資源最大係資金啦，係咪？我不如我用嗰個資金，用嗰個資源去揾更加好，甚至乎話將嗰一樣嘢嗰個價值去回歸咗落去個價錢上邊，去回歸俾客。呢樣嘢係我哋一直都做緊呢樣嘢，係啊，所以我哋見嗰啲價錢錯晒，我哋有啲嘢可以。同埋所以點解大家成日問點解我哋唔收八達通、唔收 Pay、係啊，唔收卡，係啊，點解唔收都係？我哋唔做唔即係嗰個叫咩啊 WeChat Pay 啊 PayMe 啊Alipay 啊，點解我哋乜嘢都唔收咧？我哋唔收呢啲，我淨係收轉數快咧，因為嗰啲因為佢一嚟啦，佢有個 charge 喺度啦，係咪？我哋好多嘢嘅價值咧，可以平到俾大家嘅話咧，我哋一早已經喺個價錢上面定咗落去，係啊，即係揼粒釘落去定咗俾大家。所以你見我哋有啲嘢咧個價錢咧可以好錯晒。好而家大家買緊嗰啲六兩公嘅話，喺我度係六兩公。如果喺其他公司咧，嗰隻係叫八兩，係叫八兩。咁你諗下個價錢個性價比幾大？係啦，我哋價錢買緊幾錢？係咪？咁所以我哋喺好多應該正常情況下，好多要使錢嘅地方，我哋冇去使錢，我哋冇去做呢一樣嘢。我哋唔係去慳皮，我唔係去食，我既然用得呢嚿錢去做，譬如假設好似個 marketing 係咪賣廣告？好似 let's say Facebook let's say IG 咁樣去做一啲廣告去post 更加多人去認識我哋 Daily Fish 去post 更加多人去買我哋啲 product 啊。與其我要使嗰個資源使嗰個錢去做呢一樣嘢嘅話，我不如將嗰個價值嗰啲資金，我投放喺產品上邊，我揾更加多好嘅貨翻嚟俾大家，跟住我再將嗰個價值去直接回歸落去個售價入邊，大家就可以更加合理地可以買到更加好嘅產品。我哋係做緊一直都係做緊呢一樣嘢，包括大閘蟹都係。咁多年由我自己接觸大閘蟹到而家超過10年時間，我一直都係咁樣做緊呢樣嘢。係啦，我哋即係家姐都係，所以你見我哋啲價錢咧點解會有少少出入咧？唔出邊係啦，即係又唔需要有啲爭議嘅，大家係啦。我哋又唔係話賣咩假貨，唔係成，我哋冇呢一樣嘢，只不過就係話我哋喺好多地方慳咗皮嘅情況下，我直接將呢個價錢，我哋本身嗰個皮費就 fulfill 擺翻落去喺價錢上邊，即係等於正如一樣嘢，大家都唔止一次聽我講。喺 HKTV Mall 買到嘅嘢，你哋有機會係比我而家阿妹定價係平少少嘅。點解咧？因為當日阿摩係幫我哋做咗運輸呢一 part，我哋個付出係少咗，我哋即係唔使用我哋運輸啊嘛，我哋付出少咗，咁變咗我可以拉輕咗嗰一日某一啲嘅皮費，我就將嗰啲皮費就回饋翻落去個價錢上邊去付費俾大家。係啦，我哋做生意一定要。賺錢一定要，因為我哋始終都有人啦，有同事啦，係咪？有人工啦，有鋪租啦，有燈油火蠟啦，我買做海鮮有損耗啦，呢啲做生意一定要賺錢，我唔賺錢就 cover 唔到呢啲咁嘅開支。但係我哋唔係話要賺盡，唔係話要成，我哋夠就得㗎啦。係啦，家姐俾我哋嘅意見就係嘛嘅意思，因為家姐唔係點捉我哋數嘅，係啦，夠就得啦。OK， 咁最緊要咩？就係我哋唔賣廣告，唔賣成。嘅就係可以透過大家食過或者係點講咧，支持過我哋啲 Fish 買海鮮啦，買咩 product 都好啦，食過即係享用過或者係嘆過我哋嘅產品嘅同時，
感受到合理啦價錢係咪？有翻咁上下服務啦，有翻咁上下就唔係100%啊 OK， 我哋都唔係一啲好專業嘅人係啦，包括把口啦，包括口才啊 OK。咁有啲服務啦係啦，有一啲水準啦，再去因應呢一方面，大家去再幫我哋 DayDay Fish 做一啲宣傳啦、referral 啦，咁樣我覺得係最好嘅。係啦，永遠最好嘅宣傳都係人與人、人對人嘅宣傳。係啦，有你哋大家第一身嘅感受，去感受到 DayDay Fish 帶俾大家嘅一切，用你哋第一身嘅感受去再分享出去，呢一樣嘢係非常非常之好。呢一樣嘢先至係將我哋 DayDay Fish 無限放大。你哋嘅用途，你哋嘅作用係比我哋賣廣告更加嚟得合理，更加嚟得有效，所以我哋一直都冇做廣告呢樣嘢嘅 ，OK， 一直都冇做得。如果有機會大家喺嗰啲某一啲平台入邊見到我哋有贊助呢兩個字嘅 post 嘅廣告咧，其實有啲 marketing 公司咧就想去 approach 我哋，咁就 free 我哋一個半個，咁我哋咪做咯，係啦，就係咁樣嘅啫。我哋一直都冇做廣告嘅，一直都冇，係啦，係啲 marketing 公司 free 我哋嘅啫。OK， 好啦，所以咧大家買嘅嘢咧係非常之合理嘅 ，OK， 係非常之。唔好，我哋唔好講底，我哋叫咩啊？阿妹食咩啊？精明啊，其實我食得精明啲，係啦，食得精明啲，係啦。大家可以睇翻今朝早我喺個朋友仔間公司度影嗰段片，佢嗰條繩，哇！真係我哋手指尾咁粗，係龍尾，黐線嘅。佢嗰隻蟹係8兩蟹，係8兩蟹。嗰隻係唔夠5兩，好誇張。佢到8兩蟹，係佢哋叫8兩蟹啦，8兩半啊，8兩半係啦。所以大家去了解下，好冇？嚟緊咧，唔使問阿妹噶啦，日日都會有嘅，日日都不停咁樣嚟緊香港啲貨，咁所以需要啊，要食。要嘆好啲啊，食好啲啊，要招呼朋友啊咁樣，你同阿妹講聲，係啦，咁阿妹就會幫你哋大家安排，係啊，同埋禮拜6有個火鍋啦，係嘛？食海鮮係嘛？海鮮食火鍋啊，係啊，你有咩特定性嘅？開始啲朋友仔會自己揾我啊，係啦，咁就我禮拜幾喎，想我就招呼朋友喎，成喎咁樣 ，OK 冇問題嘅，係啦，你可以做一樣嘢話俾我聽，係咩咧？譬如假設你6個人食飯，我係煮飯啦，定係打邊爐，定係燒嘢食 ，OK？ 你話俾我聽先。第一樣嘢，第二樣嘢，人數幾多啦？大人定細路仔啦，定小朋友啦 ？OK？ 第三樣嘢就係有啲咩係食，有啲咩係唔食，係啦 ，OK？ 另外第4樣嘢就係咩咧？你哋想以人均消費定係以一個冧心消費？係啦，你一定消費，你哋消費者嚟㗎，係咪？大家係消費者嚟㗎。譬如喂，阿展啊，喂，幫我手，我聽日8個人，或者過2日我8個人打邊爐喎。唔好太高啦，人均250蚊，你睇下幫我安排一下，會有啲咩嘢啦咁樣。咁我就用人均250蚊呢個價值去幫你哋睇下，可以出到啲乜嘢俾大家，就係咁樣。大家可以有你即係最終，我只係俾一個最終個決策權喺大家度，你哋先係 decision maker。OK， 咁我哋係以 consultant 嘅身份 ，OK， 我哋顧問嚟嘅，我哋唔係 sales， 我哋唔會 sell 你嘢，係啦。總之你有啲咩需要，有啲咩需求，你話俾我哋聽，咁我哋就去因應翻你需要嘅嘢，去俾翻啲意見你。俾翻一啲你需要嘅嘢你，就係咁樣，係啦。所以就係話你可以有好多唔同啦。喂，好似上次嗰個朋友仔出去食飯嘅，我4000蚊8個人，係嘛？咁我知道我你4000蚊8個人，我咪知8個人我點樣幫你寫菜單咯，係啦。我淨寫埋張菜單落去大排檔啊，叫點整啊，係啦。即係我譬如我開條魚俾佢，我條魚要點樣食3味嗰條魚，係啦。咁咪3個餸咯喎，跟住又點樣做？邊樣海鮮點樣做？邊樣海鮮點樣做？我寫晒俾佢。係啊，佢嗰日淨係我知佢嗰餐飯淨係加咗個三隻骨啫，
係啦，除咗生斬骨之外咧就冇啦，全海鮮係啦，咁啊4000蚊，4000鬆少少咯嗰條樣，4000鬆少少，咁就圓滿咗啦，咁啊非常之開心嘅食得，就即係大家可以有唔同嘅方向，可以俾到我哋嘅話，咁我哋就可以帶得到更加多嘅嘢俾大家，係啦，咁啊最緊要你哋要出聲講，係啦，投訴又好，咩都好，你哋執錯貨俾大家，或者有時我講出口啦，有時阿妹做得唔好嘅地方，可能同大家處理緊大家嘅異議啊，處理緊投訴嗰陣時，處理嘅途中就失咗蹤，因為佢有好多群組做緊嘢，可能就忘記咗，咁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有咩問題即管同我哋講。咁因為每一個問題，你同我哋講，我哋先知有啲咩要再跟進啊，係啦，再去令我哋成長啲咯，阿妹係嘛？係咪？更加多嘅成長，更加多空間。咁啊，總之有咩都好，記住開聲講，包括想食咩嘅話都可以開聲講，唔俾我問我唔知㗎。OK， 好啦，咁啊，差唔多啦，3點鐘啦，做個總結啦。咁啊，嚟緊星期一我哋有阿摩。朝頭早8點半有阿摩嘅合作，會以魚海產做主力合算啦嚇，主力。咁就另外就有啲大家想要嘅嘢，即係有一個朋友仔要12塊，哎呀講咗出嚟添，哎呀有透露咗添，就嗰啲啦，係啦，咁都會當日出。咁另外就係咯，都有好多特別嘢，好多特別嘢都係出。咁有啲貨嘅，有啲產品嘅價錢會比一般情況下係平少少嘅。咁大家知㗎啦，因為阿摩幫我哋做運輸，咁我哋就去刪佢咗好多唔同嘅費用，好多唔同嘅開支，咁所以會平少少。咁所以到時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一下。當我知道真正有大約啲咩產品俾大家嘅時候，我再同大家講，好冇？暫時唔透露得。咁啊，另外就係過咗阿摩之後咧，我哋下個星期過咗阿摩之後咧，就會開始翻一啲關於冬天打邊爐嘅嘢，係嘛？要 ready 啦，要開始。我發現原來下個禮拜尾咧，就已經係嗰個叫咩啊？等陣啊，已經立冬㗎啦，下個禮拜尾立冬。立冬啦。OK， 咁所以我哋就開始再要準備翻一啲關於打邊爐嘅嘢啦，係啦。咁啊，椰子雞咧就係我哋上年熱賣嘅，咪超級熱賣，熱到爆炸，都勁喎！斬雞，我淨喺度斬雞，我淨企喺度斬雞啊！罰我，係啊，我完全斬到手都軟，叫個同事你過嚟，嗌咗個同事過嚟，全日企喺度斬雞。係啊，斬雞啊，淨係喺度，跟住後尾長沙灣叫個同事過嚟幫手，搞唔掂，我唔可以。嗰日啲魚係啊，即日送，因為當日係做上晝8點半，咁即日送嘅話咧，嗱，記住一樣嘢，我唔敢講其他，即日送嘅話，盡量唔好安排嗰啲魚係嗰晚食，因為唔知當日個交通情況係點樣係嘛？好似嗰日咁樣，有朋友真係成8點收到貨。7點幾已經收到貨，所以即日送嘅話，佢嗰日即日送嘅，但係就唔好有太多產品係當晚要食，因為如果佢真係喺嗰個過程上邊咧，佢當日可能因為都要去諒解嘅，因為我哋自己都有送貨係咪？咁頭先我講呢樣嘢就係一個客嘅關係就會推冧晒後邊骨牌效應㗎啦，好似我哋送貨都會有一個客唔聽話，係啦，我哋講唔聽話啦，咁你真係唔聽話啊嘛，係咪？咁啊同你講咗15分鐘到啦，咁你安排姐姐落嚟啦，係咪？咁你唔安排姐姐落嚟收貨之餘，仲要咩？仲要我哋啲同事等9個字，咁啊盞搞咯，係咪？咁啊頭頭尾尾成個鐘頭，咁啊喺呢個客之後嘅所有單都會以骨牌形式咁推落去，所以就係大家需要去了解一下，因為當日係即日送。即日送嘅話咧，就係喺我哋呢度離開，喺香港仔離開係12點半，喺12點半會收晒我哋啲貨，就派街市之後再分翻落去俾佢哋嘅運輸，再派俾大家，係啦。咁所以就係話
如果當日係支持我哋嘅話，唔好有太多產品係當晚要食。係啦，唔好有太多產品當晚食。咁當然啦，準備定啲係今晚煮嘅。係啦，當然啦，有朋友仔係4點半收到貨嘅，係4點半收到貨，但係都有朋友仔係上次係7點幾收到貨，咁所以就有呢個情況。咁啊，希望大家都會體諒下一樣嘢，就係交通上邊嘅問題。有時唔一定係關於運輸事，可能係中間當中嘅一個半個唔聽話嘅朋友仔咁樣，咁啊就會出事，咁啊就會骨牌效應咁推冧晒咁樣。因為我哋經常有，因為太臨線啦，我哋太臨線啦。阿妹又太臨線，我哋太臨線，我哋經常有呢個情況出現，係啦。咁所以就係咯，就係咁樣咯。咁當日就應該正常情況下係30款 product 以上啦，30款 product 以上，咁就禮拜一嘅8點半就開播，咁係咯。咁就另外嘅就係下個星期有椰子雞啦，椰子雞我朋友話正，係啊，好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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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因為嗱認真，我又賣下關子啦，賣下廣告啦，我自己頭先話我唔使錢賣廣告啫，我自己賣廣告咁咪得噶嘛，係咪先？係咯，係咯。咁啊，椰子雞咧真材實料嘅，真材實料係咩咧？我哋用新鮮椰肉，你個 set 入邊有新鮮椰肉、新鮮椰子肉啦。咁有粟米啦，有馬蹄啦，有半隻雞啦，跟住就紅棗杞子啦，係咪紅棗？係紅棗杞子啦。另外就係咩咧？另外就係、再有2樽，係啦，100% 嘅新鮮椰子水，係啦，佢唔係濃縮，唔係剩嗰啲嚟嘅，純椰子水嚟嘅啫，係啦，2支1公升裝。咁啊，一般情況下咧，我哋都係 prefer 你開咗支先，你加水先，係啦，因為2支倒落去嘅話咧，真係甜嘅，除非你個煲好大個。2支純椰子水咧，一路霎一路甜㗎啦，因為你本身你粟米又甜啦，馬蹄又甜啦，跟住紅棗又會出味啦，咁樣椰子肉又會甜啦，我哋真係用椰子肉㗎 ，OK， 咁啊就有買過就知啦。咁所以就唔好用晒2支字，一支咁樣開，咁樣就非常之好。下個星期會再安排俾大家，咁啊開始再上翻架就係、同埋一樣嘢，嗱呢樣嘢都係我哋特點嚟嘅，就係咩咧？太過屎忽痕啦，我哋屎忽痕咩咧？屎忽痕嘅就係、我哋係無情情咧都會送啲嘢俾大家嘅，咁阿妹又唔會講但係我哋係無情情咧就會送啲嘢俾大家，咁所以咧大家如果係收到貨嘅時候無情情多啲嘢咧，咁啊或者分享翻俾我哋聽啦，係啦，我又收到啲特別嘅禮物啦，特別禮物就唔係咩嚟嘅，可能係啲嘢食嚟嘅啫，就係咩咧？譬如你打邊爐啊剩啊，我又會係啊，咁有時我打邊爐啊，好似又無端端又走咗去整兜菜俾你啊！係啊，上次屎忽人無啦啦，我同佢講話有個好熟嘅朋友，跟住就話打邊爐，跟住佢就突然間得咁樣，跟住咧又唔見咗人嘅咯喎，轉頭5分鐘翻嚟咁樣清住，我話你做咩啊？佢話整盤菜俾佢咯，係一盤整盤菜。去街市買咯，即刻買㗎我即時買㗎。因為呢啲嘢我冇準備到㗎嘛，咁我翻嚟我先知。阿妹話：有朋友仔食打邊爐喎，咁嗌咗啲海鮮喎咁樣，咁咪來趣我落去街市買咯，買咗個蔬菜拼盤翻嚟咯。係啊，整個真係用我哋嗰個膠盒嗰個盒咧，嗰個我哋整刺身嗰個盒啊，一盤蔬菜盤咁送俾佢咯。係啊，我哋好特別㗎，我哋好黐線，我哋好鬼事，好似都唔做生意咧就好計較成本㗎嘛，個個都係咪？我哋係唔計嘅，我哋超級黐線，可能你無端端又會多咗兜粉絲咯。我哋玩得好開心，其實一大批粉絲咯，咁啊上年嗰啲收最多就係咩咧？無端端會多咗一盒脆肉瓜啊，多盒蓮藕啊，芋絲啊，蓮藕片啊咁樣，所以咧你要安排嘢食嘅話咧，有機會多咗。過年啊，過年送蓮藕過年送蓮藕啦，我哋係送蓮藕片啦，俾人打邊爐用啦，咁樣我嚟炒啦，咁樣係好多㗎，我唔知㗎，唔定㗎，總之扭蛋咯，咁睇下攞啲咩出嚟啦，好冇？咁好啦，玩咗好耐啦，玩咗個幾鐘啦，呢個直播就到此為止啦。希望大家一樣嘢，我哋就冇賣廣告㗎，我哋冇賣廣告，冇使錢做任何宣傳。我哋嘅宣傳，我哋嘅客源
來自於大家，係啦。咁啊，透過大家嘅分享，透過大家嘅介紹 referral 去認識我哋 Daily Fish。所以好似而家直播又好，我哋 Facebook 都好，流量對我哋嚟講係重要嘅。咁啊，流量就靠大家係啦。流量能夠帶俾我哋機會，機會越多，我哋先至越容易把握。越容易啲把握嘅話，我哋先可以越容易做到生意。做到生意，我哋先有錢。有錢嘅話，先可以為大家帶來更加多嘅優惠啊！更加多好合理嘅價錢，又買到一啲好唔合理嘅嘢食啊！係冇衰呢下。所以一切源於大家，源於大家係啦。OK， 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大細超。點解買咁多次都冇？你下次買呢個啊！你下次買呢個啊！你今次買咩先？點解要買咩？出貨咯喎！未，聽日啊嘛，你聽日出貨啊嘛？聽日啊嘛係嘛？聽日啊嘛，係咪送喺仔度啊？未知，特工咯，訂咗特工。特工啊嘛？訂咗特工。冇問題。聽日扭蛋，睇下扭啲咩出嚟，等你分享好冇？好啦，所以 Daily Fish 有嘅一切源於大家，係啦，你哋就係我哋嘅米飯班主，冇你哋，我哋都冇乜用啦。係咪？有我哋喺度冇用，唔好玩咯。係有我哋喺度冇用，係冇你哋嘅話，我哋冇生意，冇生意我都唔會有我哋。所以你哋係我哋米飯班主，一切源於大家，好冇？咁啊，多謝大家先，呢個直播到此為止啦。咁我哋我睇下呢一兩日，我知道咗當日大約有啲乜嘢再出嗰陣時，我就再 update 大家。係咯。再 update 大家，係啦，出邊就起緊風，咁就唔係有太多海嘢翻嚟，啲嘢都某情況下啲嘢都有啲垃圾。咁啊，睇下啲菇仔嘢啦，菇仔本地菇仔嘢有啲咩啦，我就盡量去留意一下，睇下有咩翻嚟俾大家。總之一樣嘢，記住今日禮拜四，係咪？俾3日時間你哋清空個雪櫃，3日時間清空個雪櫃。禮拜一8點半開始同佢試過。等你哋，好冇 ？OK，拜拜。